嗱，今日我打算做呢個氣炸豆醬豬扒。我呢度咧就有2塊新鮮豬扒340g。咁我第一樣嘢咧就揼鬆佢啦。嗱，咁揼鬆咗之後咧，我就要加調味咯喎。嗱，我會用1湯匙紹興酒。跟住咧話明係豆醬啦，我就會用呢個豆瓣醬1湯匙，又係再加入另一個豆醬啦，就海鮮醬，用黃豆做嘅，又係加入1湯匙，然後1湯匙生抽，1湯匙蜜糖。跟住我哋用手咧攣勻佢，跟住咧就要醃足佢1個鐘頭，然後咧我哋先氣炸。嗱，個豬扒咧已經醃咗1個鐘頭啦，我就預熱緊個氣炸鍋去400度 Fahrenheit， 即係攝氏嘅200度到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呢度有啲麵包糠，然後咧就冧呢個麵包糠啦。佢滿晒。嗱，個氣炸爐已經準備好啦。我將呢個盤就擺中層啦，然後氣炸籃就擺高層。跟住咧就校個時間去20分鐘。去20分鐘啦，已經氣炸好啦。我已經聞到好香添啊！哇！又野味又香脆嘅豬扒〜